今日咧就去咗屯門西北泳池游水啦，之後我就游最大嗰個池，啱啱好游到一來一回喎，第一次啊，真係第一次，好少去大泳池啊，因為冇人睇住啊嘛。好啦，今日又做咩咧？我今日咧就教大家接一個叫做深深書籤嘅字字。好啦，我而家攞張紙先。我哋咧就需要一張長方形嘅紙，好啦，首先將呢張長方形嘅紙對接，之後掀開度，有開嗰邊向底，之後咁樣接埋對接，對接啦。之後依家係咁嘅，接過去，咁樣，之後接埋入嚟，等陣啦。接埋落嚟，好啦，最後咧就將呢度接落嚟，接到去3/4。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要做快啲啊！好啦，我而家就接快咗，做多咗一個步驟。啱啱接到去咁樣嗰陣時，之後就咁樣啦，之後就調轉去，咁樣接4隻腳落去。4隻腳落去，但由於我而家有少少忙，我而家陣間再教你哋。好，中段準備，第二段再等啦。好啦，第二段嚟啦。啱啱咧我又跳咗一格啦，接完兩個角之後咧，就貼好細嘅膠紙喺呢兩個角度。其實你哋可唔黐嘅，最好就黐啊，因為好容易彈翻起啊，咁就唔似一個心心啦。好啦，之後最後咧就搣少少膠紙，好啦，將呢度呢個心心打開佢，打開咗啦。呢度咪有幾條邊嘅，心心嘅其中一邊攞一條邊，將膠紙黐喺條，仲唔係成張黐晒喎，黐一半，黐完一半膠紙落去之後對接完有膠紙嗰邊之後接埋另外一邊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呢個書籤心心就係咁嘅。點解叫書籤心心咧？因為咧呢個調轉去插落本書度，咁就係一個書籤啦。倒轉嚟講，都係書籤心心。好。